哇！嗰度嗌咩啊？嗌救命啊！唔係啊，賣燒肉10蚊，冇理由啊嘛！佢應該唔係講賣燒肉嘅，雞真好食啊！呢啲咧雞胸肉我最愛嘅。咁啊點啲豉油咧有啲味嘅，如果你兩樣都點咧又得啊！接落嚟啊試埋呢個咯喎，不如酸酸辣辣子薑牛呢個真係純粹為咗氹個女嘅啫。啊，有菠蘿啊，有子薑咪做呢個子薑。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位置陳家祠嗱，就係呢度就係陳家祠啊門口。咁啊，今日係星期五啊，咁啊同以往星期五一樣，我都係會同老婆去買餸。通常我同老婆去買餸，星期五嗰種啊都係會去幾個地方嘅，一無非係西華路，一個就係龍津路嘅啫。咁今日咧，我哋係選擇咗西華路嘅。咁話説上一集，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我喺茶樓嘅時候曾經講過咧，話啊今年花市會翻嚟荔灣路咯喎，咁荔灣路會有翻花市咯喎，咁今日咧我就提早幾個月就同大家策劃一下，因為喺海外翻嚟都係需要時間噶嘛。而家行緊嘅係中山7路，咁喺前邊往右轉就可以去得到荔灣路嘅啦。咁啊，荔灣路嘅花市咧，亦都係廣州其中一個好多年歷史嘅花市嚟㗎啦。如果以往要嚟荔灣路嘅花市咧，就係需要喺陳家祠地鐵站出嚟嘅。咁啊，時至今日咧，因為眾所周知疫情嘅原因冇辦幾年㗎啦嘛。咁非常幸運地咧，喺呢幾年嘅時候咧，就彩虹橋地鐵站開咗啊，亦都可以喺彩虹橋地鐵站過去荔灣路嘅花市嘅。通常廣州嘅花市係咁嘅，佢會分成幾個區啊，譬如越秀區佢係會擺喺西湖路啦，荔灣區就會擺喺荔灣路嘅。再嚟咁仲有海珠區就會擺喺濱江嗰度啦。咁我哋而家今日咧就先嚟一早預熱一下先啦。喺呢度附近餐廳亦都非常之多。正前方呢個位置就係陳家祠嘅對面啦。1906，即使話以前煙仔廠嘅地方啊，咁咧喺呢度咧就可以去得到有好多餐廳嘅，新派嘅又有，舊派嘅又有。新派嘅就有早2個星期啊，同老婆去過嘅食粥啦，粵陳記煲仔粥啦。咁啊老派嘅咧，我唔知開門未啊，不過相信應該會有嘅，就係清平飯店啦。咁呢個係我好期待嘅。到時如果佢真係即係如果佢嗰塊牌咧唔係裝假狗嘅話咧，應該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就會開門。你喺陳家祠地鐵站出嚟之後咧，沿住中山8路個方向一直往前行，嚟到呢個路口，咁啊轉左咧就會去得到華貴路，又或者龍津路個方向。轉右咧，就係花市嘅地方咯喎。如果我冇記錯嘅咧，花市淨係會嚟到中山7、中山8呢個路口嘅啫。因為咧通常花市係會封路嘅，咁佢冇理由封中山7、中山8，中山7、中山8係唔封得路嘅。啊，即使疫情嗰陣都係咁話㗎啦，因為其中一條主幹道。咁所以咧，行花市就會嚟到呢度嘅。近餐廳多啦，譬如話又有呢個味鮮腸粉啦，都係值得一試。或者鏡頭正前方行過去龍津路啦，5站記裝修中，相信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應該已經裝修完畢㗎啦。眾所周知嘅原因，舊年嘅疫情開放時間咧，大概係年尾，大概係呢排啊近期嘅11月底咁上下呢啲日子嘅。咁西湖路就梗係要開翻花市，係最歷史悠久㗎啦。點解荔灣路冇開咧？咁我相信應該都係估得啱嘅，因為我睇社交媒體講，就因為呢度間大醫院，到時唔知會發生啲咩事情。萬一如果真係呢度做個花市啦，到時有乜講難聽啲冬瓜豆腐啊，好難控制㗎嘛，係咪？咁咧，所以正係因為呢個原因，所以荔灣路花市係冇重開，係有原因嘅。
咁時至今日終於回歸啦，講下我同佢嘅聯繫啦。我都講過好多次啊，我以前有份工做工係喺喜義路㗎，好長一段時間啦。咁同一間公司後尾搬咗，喺喜義路做工嘅時候咧，睇住每年到花市就要封路。咁我哋每次到農曆新年之前咧，都會好忙，有好多貨出嘅。哇！到時一聽見封路咧，就好頭痛㗎。咁然之後因為總公司就將我哋搬咗過嚟荔灣路，由從嗰度要搞花市，嚟到另外一個要搞花市嘅地方，都又飽受呢個封路嘅痛苦啦。我都好期待到做花市嘅時候咧，中間嗰啲護欄點辦啦？我憑印象㗎咋嚇，好似呢邊都係會有擺花檔嘅嚇，但係佢就會封晒成條路，set 嗰啲鋪頭嘅時候咧，佢會封一半變成單行線。至於係嗰個方向過嚟啊，定呢個方向過去就唔知啊。但係到要開花市嘅時候咧，就一定係會全部封晒佢嘅。我唔係由細行到大嘅一個花市啊，我由細行到大嘅係西湖路嘅花市。咁呢度對我嚟講都係會有情懷，但係唔係由細到大嗰種。於好多荔灣區長大的觀眾咧，相信對呢度咧應該就更有情懷啦。而且感覺上咧，即係我覺得呢個花市會更好行，因為咧佢唔使兜圈。西湖路嗰個咧係要兜圈嘅，路咧喜義路嗰啲咧講難聽啲，由細到大咧細個嗰陣啊，即係有時小朋友急尿嗰陣係咁噶啦，係咪先？阿媽話嗰棵樹搞掂咪係咯，都有不少次數。至於呢度咧就相對少啲啦嚇，附近都係好多餐廳唔錯嘅，譬如喺呢度行入去，一路咧同太太都想試噶啦。喺呢度行入去係有間素食嘅餐廳，同埋門口有個順德菜嘅。咁因為咁嘅花市咧係農曆新年之前即係除夕嗰晚就要結束噶啦。咁到除夕咧大年初一咧好多餐廳就唔開門嘅。如果大家翻到嚟遊玩嘅話咧，如果就得到時間，其實農曆新年之前嘅廣州係好玩得多嘅。一到大年初一嗰日咧，好多鋪頭突然間會唔見晒。不過應該今年好啲，你哋集中翻去啲遊客區域附近啦。我相信面前呢啲好多都會開嘅，但係譬如可能嗰啲水果鋪，水果鋪例外嚇，可能嗰啲包店啊就未必開啦。另外喺鏡頭正前方行過去，仲可以去得到陳家祠添。不過呢個係後門嚟嘅，正門咧建議都係去翻先頭。我哋經過嗰度地鐵站出口嗰度過去會方便啲。呢度咧就係大名鼎鼎嘅荔灣路啦。又有砂鍋粥嘅喎，仲要係24小時營業喎。呢個係潮州風味嘅砂鍋粥嚟嘅。潮式早茶喎，魚軒喎，耳茶會有喎，7.8折喎。咁潮州人嘅飲茶會食啲咩嘅咧？呢度啊，都係豉汁蒸排骨啦、蝦餃燒賣啦、金錢肚啦，大同小異啦。我相信呢個櫻花蝦器腐皮卷，呢個少見啲喎，有用蝦嘅。呢個黃金脆皮果肉，呢個係少見嘅。脆骨鍋貼應該係啦，榴蓮薄餅應該都唔會好潮式，呢個應該算比較潮式啦吧。潮汕金沙鹹蛋卷飲茶食呢啲得意喎。不過除此之外仲有好多嘅，又有灌湯包啦、麻辣牛肉啦、乳鴿啦。咁當然就肯定係會有粥。話少講，我哋繼續往前邊行，繼續往前行就會去得到西環路。咁所以各位觀眾，如果到農曆新年時候翻到嚟，其實唔係農曆新年都得嘅啫嚇。行完花市啦，去邊度行下好啊？西華路一定錯唔到嘅，就喺前邊轉過去西華路，一定係一個正確嘅選擇。不過咧，西華路咧，其實我都講過好多次啊，比較特別嘅就係因為佢地鐵站咧係近荔灣路呢邊㗎。咁如果大家去西華路玩完又要回頭去翻彩虹橋地站咧係比較麻煩嘅。至於另外一邊咧，去到人民路嗰邊要去地鐵站，你哋唔識路好煩下嘅。
西門口地鐵站咯。呢邊嘅酒店咧，我印象就不是太多啦嚇，好似近東風路嗰度有幾間，但係我冇乜印象。再嚟呢度係近半年到1年之間啦，新起嘅一個餐廳，好多餐廳匯聚地啊嚇。據說裏邊都係好多嘢食嘅，譬如話面前見到嘅有容記啦，老字號嚟㗎。不過咧，佢哋好似已經俾啲佢哋嘅後輩接手啊，所以咧開咗好多分店啊嚇。咁啊，其實試下都不妨咧，但係我哋未試過。呢位有冇酒店都有，不過睇上去唔似嗰啲連鎖式嘅快捷酒店喎，呢啲叫景都酒店。嚟最出名嘅另外一個地方就係對面嘅動感小西關，亦都係好多餐廳，都係嗰啲廣州人宵夜檔啊，有啲又後生啲嘅，咁啊食下嗰啲燒烤啊、炒臘蟹啊咁嗰啲咯，廣州風味㗎，唔係外省風味嗰種啦，都可以一試嘅，而且好方便啦，就喺嗰度過天橋嗰度喎，可以買個手提電話啦嚇，新出呢個14啊系列幾錢啊賣緊？哇，5000銀喎，跳咗添！我哋繼續行，咁啊越嚟越接近小梅大街同埋西華路市場各種㗎啦。呢邊嘅餐廳，呢度準備開個東湖酒樓啊，可以，呢個可以。咦，又多間好餐廳啦呢度，東湖酒樓啊！又有一個叫湯道嘅茶餐廳喎。嗱，呢個寫住有單人套餐40蚊不到喎，又有嘢食又有雞扒飯咁嘅喎，應該係下午茶價啩。仲有乜嘢叉燒飯，又或者都係茶餐廳風格啦嚇。118雙人套餐。我哋嚟到呢度見到面前呢塊路牌嘅時候咧，就知道啦，已經到咗荔灣路花市嘅盡頭㗎啦。咁咧同以往唔同咧，就係咧以往係冇地鐵站嘅，而家對面係多咗地鐵站，對面係彩虹橋地鐵站 D 出口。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想行完花市就去西華路行下嘅話咧，咁喺呢度往右轉就得㗎啦，轉左咧係冇用的。咁但係如果去荔灣路就梗係 D 出口方便啦，但係如果要去西華路嘅話咧，就係對面嘅 A 出口更為方便嘅。如果大家精力係夠嘅話，我建議就真係從人民路開始行一路行完條西華路，再過嚟荔灣路行花市。咁你唔使一定要夜晚黑嘅，咁咩夜晚黑都冇問題。呢個係最佳遊玩辦法，然之後去到盡頭陳家祠地鐵站1號線坐地鐵走，或者好似鵝仙頭咁樣一路行，因為咧喺呢度咧其實係可以坐地鐵去到陳家祠嘅，都係好方便嘅，但係你就會跳過整個花市咯，咁喺呢度行過去就係西華路，西華路咧我就唔諸多介紹啦嚇，因為咧老婆啱啱出站。就喺對面嘅，你依家咧就去西華路市場買餸啦。咁咧，因為而家點講啊？西華路越嚟越旺嘅，多咗好多走鬼檔喺嗰個食燒鵝啊！我哋成日食燒鵝，雍和門口啊，係多咗好多走鬼檔㗎。咁佢走鬼檔咧，經常會發生口角，喺社交媒體咧，成日都見到佢哋喺度好似嗰啲準備廣州人叫咩話？廣州人嗰啲對罵咧就係叫咩啊，咁啊人哋話廣州羊城啊嘛，咁喺度咩好耐啊，你試下啦，咩啊咁好搞笑嘅，咁啊應該今日見唔到嘅。
但係咧，因為可能嗰度住宅樓上唔係住宅㗎，咁啊所以咧就冇網管咯。不過就熱鬧咯。你睇下，全部都係整緊外牆嘅喎，依家整到。幾日咧咪經過寶華路嘅，咪又整外牆嘅。而家荔灣區掘完地啊，到整外牆咯喎。啊，唔好理佢啦，我哋繼續行啦嚇。咁啊嚟到西環路呢度開始啊多少食啦嗬，因為咧都有一段時間冇嚟過，有好多觀眾又唔同咗啦嘛。咁啊都講下啦，輕輕珍珍啦嚇。應該大家未嚟過廣州都知道珍珍啦吧？食豬腸粉、啫豬腸粉、煲仔豬腸粉噶咯。對面嘅麗林啦，但係每天營業時間極短嘅麗林啦，食嗰啲海鮮粉咯，係啊，好出名嘅喎，但係我未食過。真咧就從佢賣6蚊定3蚊嗰陣開始食咯，係啊。仲有我最愛嘅財福咯，食麵我一定係會攞財福嚟同任何嘅雲吞麵對比嘅嚇。財福抵食㗎，你睇最貴20蚊啫，咁啊唔計淨食嗰啲啦。最平啊11蚊都有交易啊，8蚊添就嘿。豬珍珍咧就好食嘅，係。如果作為遊客嚟講咧，你千祈唔好信嗰啲咁嘅廣州人講話，哎呀珍珍已經唔好食㗎啦，唔好信。你係遊客，一定要嚟試下咯，就係咁啦嚇。遊客唔試唔應該嘅，係啊。我哋呢啲咧由佢6蚊開始食，你而家佢賣緊23蚊，你覺得佢好似搶錢咁樣？但係其實好食嘅，只不過你食嘅我哋食過6蚊，就覺得有乜理由啫咁解啫嘛。咁但係如果作為遊客，你哋我覺得係值得試一試，風味獨特。喺呢度行入去就哇！呢排好日子喎嚇，擺滿喎，小梅大街啊，牛雜咧，又有栗子咧，又有粟米咧。恒寶公寓最後3套啊！三山新城喺南海嘅喎。係啊，三山新城喺南海㗎。20分鐘直達海珠荔灣，佢都講得啱嘅。唔係60咪87，我158萬起嘅，但係嗰度好舒服㗎，好舒服。好，又唔係賣唔好睇啦，嗰度寫20分鐘到都係啱嘅，因為嗰度隔離就係三山啊，三山新城、三山森林公園、三山文漢湖嗰度咧就係水牛奶基地啦，即係白富路嘅廠啊！唔知大家有冇睇我哋以前嘅影片啊？因為之前都講過啦，水牛奶咧係要經常檢測住嘅，因為水牛好容易有包菌病毒㗎，嗰啲細廠咧係做唔到嘅，大多數都係俾大廠嘅。嗰度就有白富路廠㗎啦，咁啊大概嗰個位置咧都好靚嘅附近。講到好似準備買咁樣，其實唔係。嚟到西華路市場咧，比較得意嘅咧就係呢度唔係西華路市場啦，係有2個市場的，一個就係呢個小梅大街市場，咁啊方便嘅，價錢都唔會爭好遠嘅啫。咁喺前邊繼續轉左過去咧，就去翻西華路市場㗎啦。咁因為咧今日我哋諗住去我哋成日飲茶一間老字號食晚飯，咁啊所以咧就行下先嘅啫。係喎，嘉和御廚喎，嚇！益街坊8點3次，下次可以試下喎。而家試，仲飽緊，飽飽地。好似係啊，食羊肉啊，南海洋莊定咩嘅叫？係啊，仲自己攞啲白菜嚟烚咁樣啊，生菜嚟烚嘅。係我啲同事啊，因為我哋公司喺附近嘅啫，咁當時啲同事就嚟呢度食個羊裝，然之後攞個袋裝住，好住位㗎嗰啲阿姐諗到。對面啊等緊小朋友放學喎，係啊，差唔多放學咯喎。上海青2蚊嘅喎，幾奇地乾晒水咁喎。盛佳超市。仲有件事情咧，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好多人翻到嚟廣州，或者都會買啲臘味。去梗係去第十寶路啊、上下九嗰邊買嘅啦。其實咧，面前就係叫皇上皇大廈。以前咧，小梅大街呢度咧係專門就係做臘腸、生產臘腸嘅地方嚟嘅。皇上皇大廈咧，佢哋嗰個大廈就喺度啦。所以咧，如果你哋要買臘味嘅話咧，可以翻嚟呢度總店。老婆話：既然都嚟到
呢個叫萬濤啊，滔江水嘅滔市場啦。咁啊，亦都入嚟睇下啦嚇。不過呢度咧就同西華路市場有少少唔同。呢度咧大部分都係室內嘅。先頭咧，我哋因為揾唔到袋，所以冇買嗰啲菜，真係搞笑啊！嗱，基本上咧，大家睇見就係咁。我哋好少會嚟呢個市場嘅。西華路市場就喺隔離啦，咁冇理由捨近求遠。西華路市場熱鬧好多，咁但係呢度咧就就腳好多咯。但係我哋睇見面前啲菜咧都冇寫住價錢咯喎，係咪？都冇嘅。咁啊一眼望晒啊，也就係僅此而已嘅啫。有幾檔熱唔熱鬧都熱鬧，因為附近住嘅人都不少嘅。又有幼兒園，咁但係咧就冇明碼實價嘅。咁啊市場下面咧就一眼望晒，行咗100步都冇就行完啦。呢個皇上皇啊，咁佢事實上真係冇上下九嗰個咁大，而且上下九嗰個咧好似不時會推出一啲特價嘅，咁啊成日要有人排，成日會有人排隊喺嗰度買特價臘腸㗎。咁應該呢度都有啩，我估嚇。會唔會行花街行到嚟買臘腸咧？唔出奇嘅。就嚟到雍和酒家，大家有機會一定要試。我哋嚟食過3次㗎啦。正如老婆所講，我哋去得多嗰啲餐廳咧，你哋都係值得一試嘅。咁第二，先頭咧我猛咁講話咩啊嗰啲咧，就係前邊呢度啦嚇。唔知今日會有咩好戲睇咧？但我哋唔係嚟睇戲，一切咧應該就係從前邊嗰個老字號腸粉鋪開始，佢會擺咗啲台凳出嚟。咁久而久之咧，又冇人管理喎，因為稅所收工啦嘛。佢等一稅所收工，咁就開始咩，因為咧早幾日睇社交媒體咧，咪就係呢度咯，呢個啊，哇，好似準備打人咁啊，好鬼得人驚啊！不過又係有啲燒烤魷魚啊、生蠔啊咁呢啲咯嚇。大家我覺得如果喜歡食咧，不如翻去動感小西關可能會好啲。咁啊，仲有對面嘅天寶食坊一食，我哋都係想試。不過咧就一日會試唔到啊！佢哋係5點半開門嘅，而家已經好排隊啦。而家係5點10分，仲有20分鐘。尤其係如果好喜歡食呢啲啫煲粵菜嘅咧，咁啊一定要試下啦。但係通常咧啲後生仔而家後生仔好識食嘅，好中意嚟食呢啲香口嘢嘅。咁啊5點鐘收工或者早少少蛇王蛇出嚟啦，咁啊去攞個位啦。咁啊食啲好嘢，然之後咧去附近再食啲小食啊，飲下啤酒啊，咁就係佢哋嘅生活㗎啦。金發雞啊！越嚟越近市場咧，話說早幾日有位觀眾問我，佢話：西華路有間口立濕，即係賣口立濕啦嚇。大家廣東人知咩叫口立濕嘅咧？就係呢度啦。咁佢哋都仲係有開的。大家睇下上邊嗰個公用電話嗰幾個字就知咧。如果你有喺廣州住過，又唔係呢幾年先離開廣州嘅話咧，應該都知嗰個係公用嘅嘢。以前冇咁多手提電話啊嘛，咁啊賣口立濕咯，賣下啲乾果啊、加應子啊、陳皮啊咁嘅。西華路咧係嗰個神奇嘅地方嚟嘅，好多人咧睇下對面嗰個女仔啊，其中一個咋。好多年輕人咧，唔知佢哋係嚟廣州旅遊啊，有人成日準備離開廣州咧，拉埋個篋嚟西華路揾嘢食咁得意嘅，我真係唔係好明啊！咁啊係，我哋喺度住生活嘅，梗係唔明㗎啦。再嚟仲有呢個排隊排到咁凄涼㗎啦嚇！又係要排隊，呢間咁樣嘅蛋糕鋪賣10蚊，我哋去南沙鎮去大鬼把啦，係咪先？好平咩？排隊排到咁嘅喎，以前係賣榴蓮㗎嘛呢檔嘢，都係咁啫係嘛？
正常啦嚇。廢話少講，我哋繼續行啦嚇。喂，又嚟到呢度，我亦都唔再多講啦。講過都好多次啦，都係朝頭早熱鬧過夜晚。又係嗰句啦，感覺依家好似熱鬧過早上，唔係熱鬧過平時，咁就係啦。咁啊，而家天黑得早啊，而家5點3咋，天已經微微變黑㗎啦。撈魚皮啊，賣薑啊，有時我哋都會喺呢條咁窄嘅路度買嘢嘅啊。檸檬我哋買得最多，同埋呢度買麵，呢度買麵。見得越嚟越多嘅掛歷都有啦，嗱，大家睇下6蚊咋，西華路啲嘢幾平啊，係咪？咁啊呢度係最熱鬧咁滯㗎啦，我哋睇下買啲咩先，係會再買啲蔬菜嘅，唔好以為早一集咧，我哋咪去環滘上步同德圍嗰度市場買嘅菜咧，好快食晒啲菜。嚟到收工時間咁啊，梗係都係多人㗎啦，啊都講過好多次啊，亦都係有呢個隔住欄杆賣菜的地方，買咩？嗱，菜啊，點解西華路市場多人買啊？咁啊，3蚊2蚊嘅。俾2蚊唔得㗎。西華路市場呢度咧，有啲啊有明碼實價，有啲啊冇嘅。咁不過都唔阻礙啊市民嚟買餸嘅。感覺上咧，今日賣菜好似少咗。通常我哋中意嚟呢檔嘅，久久都要嚟買餸，就係呢檔啦。有明碼實價的，而且咧，你話買2蚊，老細絕對唔會俾2個半你，即係唔係話嗰種想你買多啲嗰種嘅。咁所以咧特別多靚女喺度買的，想食瓜菜啦，成日食瓜，係咪勁平又未至於，但係咧就夠均真咯，夠老實啦，唔會話啲菜品質好差啦。油麥菜係嘛2蚊半，哇！嗰度嗌咩啊？嗌救命啊！唔係啊，賣燒肉10蚊，冇理由啊嘛。佢應該唔係講賣燒肉嘅，佢賣豬肉啊。多一檔新嘅賣牛雜㗎噃，35蚊1斤喎。上樓賣菜，我又記得啊，老闆娘舊年係點樣賣豬肉㗎啦？就係喺呢個靚位咧，就唔使入市場，掃安全碼就可以買肉㗎啦。羊肉啊，係喎，好多檔口都有羊肉賣喎。上樓係嘛？絲瓜2蚊半，而家都係食絲瓜好啊，尾水差唔多冇嘅。買絲瓜3蚊半3條係咪？路上咧嘅好處咧就係舒服啲，行得企理啲。但係咧，如果對於行動不便啊叔叔阿姨咧，就梗係冇咁好嘅，2蚊啫喎，要埋佢啦。2個半，2蚊半啊，2嚿啊。我供應㗎啦，呢啲照本賣喎。咁啊，反而樓上嘅人少啲，咁啊係啊，好似啱先講咁佢要硬上樓係嘛？有啲又平啲，價錢仲好似平啲添，靚啲係啦。叔叔話拉啲蘿蔔落去賣啊，老細。2蚊咧，似啊嗰邊啊，受區嗰邊好多都有電梯啊嘛。老婆喺度講緊，市場樓上嘅人比較少，但係行得舒服，唔似越秀區。越秀區啊，真係不知不覺咧，有幾個市場原來都係有電梯，又好似係即係2樓嗰啲啊。咁啊呢度就冇嘅，咁所以啊樓上嘅人少啲。越秀區邊個啊？珠江路市場啦，咪有電梯咯。
好啦，市場咧就行完啦，咁啊亦都買咗少少菜啊。接落嚟我哋就會去食晚飯啊，咁啊去登峰大酒樓食晚飯。去嗰度飲過茶兩次啊，好老字號嗰啲咧，即係唔係數碼點餐嗰種嘅。咁但係食飯就未食過喎，都係好抵嘅。之前飲茶都講過話，下次一定要嚟，下次一定要嚟嘅啦。咁啊，就趁今日去試下佢。咩？有冇咁出名嘅龍仔飯新開喎？佢遊客連呢啲都要試嘅啦嚇。我哋就去對面嘅登峰大酒樓、登峰海鮮酒家食晚飯啦。開齊燈㗎咯喎，而家係啱夠5點半。哇！終於我哋上咗嚟3樓啦！我哋啱先經過2樓啊，佢餐廳1樓都有位，但係不多。2樓係最多人嘅、最多位嘅，但係咧已經訂滿啦嚇。咁啊上到嚟3樓，所以咧熱到咩咁，除咗件衫，我哋咧就分配坐呢一個偏廳啊，同好多本地嘅叔叔阿姨喺度聽住啲叔叔阿姨咧吹水咧，好過癮嘅。咁我哋係會食乳鴿嘅，其他就睇情況。雞都會食啊，唔怕嘅，都可以嘅，因為嗱鮮雞45啫嘛，乳鴿個女中意食啊嘛，係咪先？45蚊半隻陽山大鮮雞，節假日除外1至5人限點半隻，你係唔可以點一隻嘅。咁啊，仲有好多小菜啦，大多數都係30蚊左右，就係呢個紅燜牛蹄煲啊，貴啲咁解嘅啫。又或者呢個淮山胡椒浸豬肚啊，貴啲，其他都係50零30零20之間咯。仲有呢個喎，呢個係叫做原隻木瓜燉雪蛤喎，18蚊一位啫喎。叫晒啲特價菜好冇㗎？嗱，就算唔特價咧，芫茜薑葱撈豬肚仔啊，38蚊。魚皮25，又或者蓮藕煲30。哇，多嘢食啊！同埋仲有黃鱔飯都好係嘛？問下佢要等幾耐？我想食黃鱔飯，凍凍地。黃鱔飯就食雞，如果我唔要黃鱔飯，就食乳鴿，因為唔好兩樣都咁熱氣。我係呢個登峰海鮮酒家，我就唔慢慢一同大家細讀啦，就讀下我哋平時都會食開，又或者呢度比較特價嘅菜式咧，譬如呢啲咁就跳過啦，係咪龍蝦啊？但係咧呢個底金銀菜燉白肺38蚊一定，即係燉豬肺啦，係嘛？豬肺湯啊，咁啊乳鴿喺邊啊？嗱，乳鴿呢個特價23蚊8毫，又或者滷水大腸28，呢啲我哋好少食啊。呢啲鐵板菜我哋係中意啊。竹腸啦，又或者係蟲草花蒸牛展都幾靚嘅喎嚇，呢個蟲草花蒸牛展啊，牛肉牛展喎，真係35蚊一例嘅，真唔貴佢哋啲嘢食，怪唔得啊！咁多人嚟呢度食，下邊啊坐到滿啦。仲有粉絲煲啦，28。如果咧要飲湯湯水水嗰啲咧，呢個我中意啊，30蚊。蓮藕煲，只係生炒骨都有，32蚊。咁啊，都係一啲好大眾化、好合理嘅價錢啊。同埋魚腸焗蛋啦，29蚊。就係呢個啦，黃鱔煲仔飯，35蚊咋。個黃鱔焗飯寫焗飯，應該都係煲仔飯嘅做法嚟㗎啦。係，又或者炒飯啦，20蚊都得。但炒飯就都係正常啦，本地嗰啲叉燒粒蝦仁咁嘅炒飯，但係20蚊啫喎。我哋咁快上咗2道菜啦，先試下雞先啦。呢個部位好食啊！呢個部位好食，咁啊老婆喺度睇緊，佢話原來係全熟啊，都算熟程度好高。蒜生嚇，你掹下佢。哦，佢啲筷子公斬啊！
咁啊睇見呢度咧都係有啲啫喱狀嘅，咁佢呢度講明係扇雞嚟嘅，即係係啦，洋山雞，洋山扇雞就唔係湛江扇雞。咁啊點滿啲薑葱，好唔好食？就係咁樣，呢嚿最好食我覺得，冇骨啊嘛。冇骨嘅凍嘅，咁啊通常白絲雞都係凍嘅嚇，講清楚先。就算係薑葱嗰啲都係凍嘅，廣州人好得意，食好多嘢咧都係話要趁熱食啊，趁熱食啊。但係咧最出名嘅一道嘢食咧，竟然係凍嘅。呢一凍咧先食到佢嗰啲爽滑嘅。鹹啲喎呢個咧係特價菜嚟嘅，咁咧限點嘅，要配搭一個正價菜嘅，呢個叫45蚊好似係。咁我哋仲有炒飯係咪正價菜我都唔理啊，一定要點滿薑葱，啲薑葱好食。鹹味又夠，因為雞冇味㗎，一定係要呢啲薑葱配落去先至係帶咗佢精華，但係雞咧冇味咧又唔可以整到佢好柴好硬，好似快餐店炸雞嗰啲咁樣柴硬唔好食嘅。仲咬緊雞嘅時候咧，炒飯喺度，大家應該估唔到幾錢喎。不過我應該都打咗一盤落度，20蚊嘅。不過咧，老字號嘅餐廳都係咁啊，台係比較細嘅，哇又係冇骨嘅。試下點米豉油先，哇，都算係皮脆肉滑，都算係我哋食過嘅白切雞裏邊比較好嘅。尤其咧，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扇雞，我唔係好中意好硬嗰種感覺，唔算。即係唔係嗰種好濃嘅。係啊，呢個雞真好食啊！呢啲咧雞胸肉我最愛嘅。咁啊點啲豉油咧有啲味嘅，如果你兩樣都點咧又得啊。薑葱唔算話太辛辣，做得啲味道。如果係都要攞啲嚟挑剔啊，油多啲啦。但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好，繼續食。咁我幾好㗎。我嚟試下炒飯啦。除咗豬腸粉以外咧，我對炒飯要求都係好高嘅。咁啊飯粒咧睇上去就唔係話最好嗰種，不過大家要考慮埋20蚊啊嚇。但係炒飯嗰種香味咧係有嘅，即係嗰啲快速經過飯粒，再加埋一啲肉碎啊、叉燒啊、蝦仁嗰種香味係有嘅。非常巧嘅係喺度食下飯，隔離台係我嘅觀眾，咁佢哋喺美國翻嚟，不過我唔好影人哋啊嚇，都係附近啲老街坊。咁你見到我哋食呢個雞又覺得啊，不如可以試下咁，真係開心。大家趁住而家咧嗰啲機票平啦，開始多飛機啦，翻嚟玩真係趁住農曆新年前後咧安排好假期翻嚟玩，真係行下花市荔灣路一流，炒飯好食，嗰種咧炒嗰啲飯燶燶地嗰種感覺，佢都係有嘅。個炒飯炸幾好，有時咧用啲太乾嘅飯咧，油係一回事，有啲咧佢用啲飯啊夠絲苗嗰啲啊，夠乾身啊，其實炒起身係好硬嘅。佢呢個係唔會嘅，都叫燈籠炒飯，因為有一段時間咧我要翻夜班啊，咁啊喺嗰度冇嘢食㗎，咁咧我都會自己炒一兜炒飯，嗰陣都仲未拍拖啲，唔好話結婚啊，就炒兜炒飯去嗰度做夜班嗰陣，我係喺邊啊？喺車陂嗰啲城中村嗰度咧，咩都冇啊，外邊得狗叫嘅啫，炒飯翻，所以嗰陣咧我哋練就咗炒飯好叻嘅，我就係咧就係呢啲咁嘅感覺。因為要成日食，所以唔可以整到好硬嘅，佢係可以做得到，但係又有香口喎。都有飯平咯，打耐啊等。接落嚟啊，試埋呢個咯喎，不如酸辣子薑牛呢個真係純粹為咗氹個女嘅啫。有菠蘿啊，有子薑咪仲呢個子薑煲仔飯有抵食35蚊。通常咧，我哋去嗰啲小食店啊，好平啊！我講都要10幾，但係揾唔到嘅。咁啊，正常有少少名氣嗰啲咧，都要20幾到30蚊嘅。咁咧，
茶樓呢度一定係貴過啲小食店噶嘛，又通埋茶，又呢樣嗰樣係咪？小食店冇坐得咁舒服啊！我話俾你買㗎嘛。係啊，自己斟啫嘛。但係咧，幾道菜我最滿意係炒飯。因為通常我對我自己煮得有少少識嗰啲嘢食咧，我都係要求好高嘅。好似晏晝得嗰2到3樣嘅嘢，係炒飯係其中一樣好食。我諗除咗呢一嚿以外，上隻雞係冇食過白切雞嘅遊客應該都可以接受得到嘅，因為佢唔係裏邊嗰個骨咧一夾落去咧，全部都係紅色嘅。哇！有時紅到咧，我哋食咗幾廿年都要望多2眼先得嗰種咧，呢個就唔會嘅。嚟啊！通常咧扇雞都會好肥，我哋好怕食扇雞，就係即係我自己又怕硬啦。有啲人咧，包括我老婆都係怕食扇雞咧，就係太肥。好似呢啲部位咁咧，阿師傅已經將啲肥膏切咗去，呢個值得俾個讚，特價都做到咁用心。好似啱先咧，我最中意呢啲部位咧，上邊啲嚿啊，唔係下邊嗰嚿啊，一咬落去咧又冇骨嘅喎，佢炸刀工真係幾好啊！我最中意呢啲咧，一咬落冇骨，但係又唔柴，呢嚿好食啊！不過留翻俾個女啦。就算係雞胸咧，嗰啲部位咧都唔會太硬嘅。呢個好係真係我食過嘅扇雞裏邊數一數二咁好食。咁講咧，因為我係唔中意食扇雞嘅，我唔係好中意食靚扇雞，嗰啲咬落去皮係乾嘅，靚嗰啲應該係咁嘅，個皮係乾嘅。嗰啲骨係好硬嘅，啲肉係好韌嘅，嗰啲先至係靚嘅啫。係啦，至於點解我唔中意食咧？我就係啲牙唔得，從細到大，我開始中意食雞嘅時候，我就中意食雞胸肉，所以導致到我食雞，哪怕而家好翻少少啦，啲牙都唔中意食靚嘅扇雞，就係咁解啦。但係呢個扇雞咧啱我。好啦，我哋又食飽飽，最終埋單齊頭110蚊啦嚇。咁啊，都係有打包俾個女，因為女兒係要食飯的。而家係晏晝嘅傍晚6點40分啦。咁啊，喺呢度行翻過去西門口地鐵站又得。但係咧，我哋係選擇行翻去西華路尾嘅，即係彩虹橋地鐵站坐地鐵嘅。順便又帶大家睇下晚上的西華路係點啊！先頭咧，我咪經過嗰度嗰個食蒸飯嘅邊度？呢度蒸飯嘅，哇！連蒸飯呢啲咧，其實根本就係附近做工嘅人啊，或者街坊啊嘅飯堂嚟啊嘛。食到咧，竟然連遊客都有喎。因為西華路咧係一個真係好得意嘅地方，佢唔同龍津路。龍津路咧，即係除咗嗰2間以外咧，即係半堂啊嚇，其實遊客生意唔係好多㗎咋。咁啊，多數都係本地街坊，但係西華路呢度就唔同啊！你睇啲後生，你覺得佢會唔會喺附近街坊咁啱出嚟買餸咧？全部都係啲年輕人，仲要嗰啲遊客咧，唔係年紀好大嗰種啊，都係後生㗎。都話賣狗仔添咯喎，有2隻大嘅看住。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啊，唔係炭佬雞煲，仲有華輝嘅炭佬雞煲都咁樣啊！炒到係咪華輝啊？呢間總之有間華輝啊，東川飯局係東川飯局，我講錯啦。咁凄涼，我哋啱先嗰度已經算好彩啊！所以嚟西華路食嘢咧，一定要早。呢間咧已經已經坐到啲邊角位坐到邊角位啊！上樓上啊！你睇下懷舊味道，東川製造啊！咁我再行前少少咧就係食飯盒噶啦嚇。再睇下前邊咧嗰個生煎包係點嘅，但係喺呢個角度睇上去咧唔多人。未睇到生煎包咧，呢度隱約見到對面成煎餃排隊出晒門口，坐晒喺門口食嘅喎，幾厲害啊嚇！或者呢個川菜館咧又係坐滿嘅喎，係好食嘅，但係又唔好講人未至於啦，真好食嘅都。你睇下啲咪而家啲同學仔而家放學咯，南海中學先放學咋，而家都係其實已經算早咗啦，我哋女仲未放學啊。呢啲算早啊！如果佢哋係高3嗰啲，翻屋企瞓覺㗎啦。佢將所有時間擺晒喺學校度嘅。唔好講呢個話題，我哋講翻飲食啊。再嚟仲有就係我成日經過都會買喺東山口又食過嘅
車輪餅啊，記錄餘生，其實好食㗎，係啊，好食㗎，其實唔係咁懶後生㗎。咁再嚟，終於我哋開估啦，前邊排隊都係好多人嘅。今晚同聽晚咯。之前面都好，再多站。我一次都未食過。話說今日係一個星期五，咁咧聽日咧好多人又唔使翻工啊，學生聽日唔使翻學噶啦，咁啊梗係趁住星期五收工就過嚟揾好嘢食啦，都係有道理嘅。先頭咧我哋上到去餐廳嗰度坐低嘅，咁啊我嗰兩位觀眾未到啊嚇，再隔離台嗰啲阿叔叔喺度傾偈，嗰啲先好聽啊，又話點樣去邊度食，咁佢哋講係點心王子，全部都係本地人。點心王子即係咩？即係榮華樓聽曲嗰度，好多古仔聽啊！不過費事複述啦，啲內容過於精彩啊，好搞笑啊！佢話大概就話個老婆又去咗台山啊咁樣，跟住另外一個又答佢話你唔怕㗎咁，跟住男嗰個怕咩啫？怕佢嘟，後邊就唔講啦，係後邊唔講啦，好好笑啊！係另外其他客人啊，唔係我啲觀眾，面繼續排隊喎，真係犀利，10蚊斤。因為佢排隊咧其實係耐啊，等。係。佢唔係話非常好食啊，係種啊，而係你要慢慢等。慢慢等。生煎包咁樣。又係人，你睇下對面嗰個食炭佬雞煲，即係門口擺住一個炭佬嗰度啊！哎呦，幾厲害啊！佢即係你，如果你係唔識咧，即係唔係好似我哋咁樣成日經過知道嘅咧，你係唔知道佢哋喺度究竟做咩。因為咧呢度咧，譬如後生嘅就有各種各樣嘅店，咩都有得食。好似我哋咁嘅，你想食啲粵菜嘅又有，好似啱先嗰啲平靚正係啦，菜又有。再後生啲嗰啲都有。雍和啊！嗱呢啲遊客唔係好識嘅喎，因為遊客唔識係好正常嘅嚇。見到呢啲又可以選擇。你叫佢會應你啊！有觀眾話好奇怪，點解平時唔中意夜晚拍攝過我今日會夜晚拍攝？其實有幾個原因，因為換咗部機咧，係夜晚拍攝嘅能力係勁咗好多嘅。咁再加上西華路呢度又夠光猛啊！如果擺以前咧嗰部舊機2代啊，都基本上都係影唔到啊，好辛苦咯，出嚟畫面唔靚咯。咁但係而家呢部機，我相信大家都睇到㗎啦嚇，還可以啦嚇。你係喺龍津路咧，係唔會見到嗰啲拖住行李嘅遊客啊，又或者着到好靚嗰啲年輕的女子帶住男朋友過嚟品嚐美食嘅龍津路難啲啦嚇。同埋一入夜龍津路其實就唔係好熱鬧㗎啦。咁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冇熱鬧，絕對冇。入夜我講嚇。因為呢度而家開始有遊客 feel。係嗱，好啦，唔好講遊客 feel，我哋要結束影片啦。下集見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點個 like，記得翻嚟玩農曆新年之前，好似先頭我哋見到嗰兩位來自美國的觀眾，佢哋下個月就翻美國啦。我都冇問佢東岸定西岸，但係喺屏幕面前嘅你，而家開始計劃啦。係啊，2月中農曆新年翻嚟玩，行下花街嘅。